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手持製冷嘅風扇。咁我就係早幾日啦，就早幾日買啦。咁當然我呢樣嘢唔係喺淘寶買嘅，咁我係喺觀塘，就係總之喺前幾日就經過觀塘廣場有啲賣電器，即係啲嗰啲即係賣電子產品嗰啲鋪頭，見佢有，同埋我自己都好想要，即係都好想要，同埋都即係都睇過，都想要好耐。咁我就見都就嚟夏天啦，又想即係有時喺街知道大熱天時，我又想因為大熱天時喺街可以熱嘅話有得吹下啦。咁我就見都好，即係聽人講話製冷同埋都幾涼嘅，咁就都自己買咗一個翻嚟啦。咁我就早幾日買，咁就今日先至得閒拍啦，係啦。咁佢後邊佢呢度就係寫住 Freezing Point Handheld Fan 啦，咁就係製冷嘅手持風扇啦。係啦，咁佢呢度就係 M70，咁佢係白色啦，因為佢係有黑色同埋白色嘅。咁佢後邊呢度寫住就有風扇嘅功能，咁就寫住 Refrigeration 就製冷100 speed， 即係佢有100個風速，跟住Power Display 佢就有顯示嗰個電量嘅，同埋呢個Multiple Protection 就多重保護啦，同埋 Strong Wind 即係佢係啲風都好強嘅。咁佢後邊呢度就有多少產品嘅資料，就寫住 M70，咁佢係白色啦，佢就有黑色嘅，係啦。咁睇下你哋係啦，咁就睇下你哋中意邊隻色㗎。咁我就中意識買就買白色，因為費事以免有時大熱天時喺街落，即係喺太陽底下攞出嚟，費事曬得耐，跟住曬到裏邊啲嘢熱，所以就寧願安全啲買白色啦，係啦。咁就佢都係有啲貼紙同埋製造商嗰啲資料啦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就寫住 Freezing Point 啦，係啦。跟住就嗰把風扇，咁我依家就開咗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咁我已經開咗呢把風扇出嚟啦。咁就佢裏邊有一條 Type C 嘅原裝電線，係咁我都。係啦，咁插電我都可以用翻有原裝嘅電線，就會盡量用翻原裝嘅電線啦。咁跟住就有說明書啦，咁就後邊英文，後邊中文係都係得，係啦，都係得簡體字，都係教你即係有介紹產品嗰啲啦，係啦。嗱，說明書啲嘢我就唔多講啦，就你哋得閒係啦，一路睇片嗰陣喺度睇，或者等你哋係啦，可以喺我呢度睇都得，係啦。跟住後邊就係啦，嗰啲三包憑證，即係有時你有問題保養嗰啲啦，係啦。咁就佢裏邊呢度裏邊後邊嗰啲資料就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開咗把風扇先啦，咁把風扇就咁樣啦。佢呢度有保險，佢就話係保險掣嚟嘅。咁你有時即係依家我係開唔到㗎把風扇，係啦，你要着咗先得。我就覺得呢款安全啲，係啦，咁唔使咁樣又即係起碼都唔會有時揩到啲嘢又剩嗰啲，就自己着係啦，即係可能擰到啲掣嗰啲會自己着，所以呢個安全啲，有保險就我就買呢款啦，係啦。咁而家開咗俾大家睇先，係啦，依家就66% 電，雖然我已經叉咗2個鐘頭電，係啦。咁我而家開咗先啦，係啦，依家個風速係1，咁就開嗰陣就，如果你要 check 電嘅，睇一咁依家我扭大啲先，但係你扭兩下就快多，就多10倍啦。係啦，你越大風氣，嗰個風速越高，就風係會越大啦。最高係去到101，不過就製冷嘅話就製冷之前有人話冇長期停開，因為咁樣係比較食嘥電嘅，係啦。咁依家我74啦，咁就中間嗰度有啲霧嗰啲喺度，係啦，嗰啲就係嗰啲製冷嗰啲水咯。都真係好涼，好似啲冷氣咁樣嘅。因為以往我都係用，如果有時出街好熱咗，我通常都就會用啲好似冰涼濕紙巾或者冰涼噴霧嗰啲啦。依家有呢個我可以有呢啲手持風扇，我亦都可以用手持風扇，我都買定先啦，因為都知道依家都雖然開始熱，但不過就即係一時凍我就買定先啦，係啦。買定順
跟住你想熄翻嗰隻就長撳一下嗰個圓形嗰個掣，係啦。跟住扭就一路向下扭啦，係啦。依家扭翻1先，跟住你想 check 住有幾多電嘅話就sorry 係啦，撳2下，跟住熄翻嘅話就最好。我建議你扭到最低，扭到最低，跟住就係啦，撳翻下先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佢有啲膠紙嗰啲，我會稍後會搣咗佢，係啦。咁佢呢度有使用說明就話滾輪按鍵啦。咁佢短按即係你撳一下就開機或者閂機，長撳就開啟或者閂製冷就要長撳啦。跟住你一路碌就調節，就喺度校嗰個風速咁，而家就咁樣係啦。咁依家係而家閂翻先，係最好都閂翻個總掣啦，係啦。跟住下低就寫住請勿將手指或其他物體你伸入風扇罩內，14歲以下兒童請在監護人的看護下使用，係啦。咁我依家就準備定係啦，叉電先。好啦，咁依家我就已經係將我嗰把風扇係叉電，所以記得提大家都係啦，呢把風千祈唔好係啦，千祈唔好叉通宵，叉滿就即刻掹咗佢，同埋記得如果新買嘅話係要叉2個鐘頭嘅，係啦。咁佢而家呢度叉緊電，佢就話依家就66啦。咁佢係啦，佢呢度就百分比嗰個 logo 係會一路閃嘅，咁就係一路叉到滿咗嘅時候，佢係會即叉到滿咗啦，佢係會完全熄晒嘅，係啦。咁你咁叉，依家我就試咗先，咁我就試一試，跟住陣間叉滿咗再翻嚟啦。依家俾大家睇下，係啦，去叉電先嚇，依家示範啫，係啦。依家66係啦。依家67啦，係啦，佢就會一路咁加，頭先66，跟住而家就67係啦。咁我晏啲叉滿咗就係啦，叉滿咗電之後，我再翻嚟，我再繼續就再俾大家睇係啦。咁依家就暫時拍住咁多先。好啦，咁就已經都叉咗有半個鐘頭到啦，咁就已經係叉滿咗啦。咁頭先我講咗，叉滿咗電係呢度呢個 mon 係會完全熄晒嘅，係啦。咁依家就掹咗個電掣先，係啦，掹咗，跟住而家開係啦。其實我而家100啦已經，咁我而家就可以都試一試啦，係咪啦？啲膠膜嗰啲搣咗佢先嚇。咁風扇呢製冷片呢個一定要搣，係啦。跟住至於個 mon 呢個就睇你哋隨你，不過我都會搣咗係啦，睇搣咗佢睇清楚啲。搣咗之後係清楚啲係啦，咁之後開大係啦，可以扭大啲。個製冷片嗰度就喺度再抹佢咯。我而家試下先係啦。但係上面咧，有啲水氣嗰啲咯。